過咗30歲嘅姐妹，如果你人生中第一條飛豬殺仲未入手嘅話，千祈唔好劃走啦。今日廖師傅呢，專門為你哋準備咗呢一批報道肉手鴨，全部都係我哋普通人可以輕鬆擁有嘅邵家偉靚鴨。而家就係墓碑嘅狀態，睇落去呢，啲顏色都清壯又軟白，凍水膠潤有質感，溫柔又百搭。大冤口嘅姐妹都唔使擔心，呢一批嘅冤口從12到64都有噶。事不宜遲，我而家即刻起貨俾大家睇下成品嘅效果。點解我嘅飛豬手鴨我會做到咁實在？因為我自己有一間開咗28年嘅源頭飛豬加工廠，喺我呢度冇嗰啲各種各樣啲道路，到我呢度出去嘅貨全部都係源頭批發價。28年嘅規矩冇變過，過完沙噶啦，你睇下，成條沙啲水痘已經出嚟噶啦，幾水潤，曝光要睇細節。我哋而家攞去包裝。包裝就包好啦，我哋可以嗰邊睇下成品嘅效果，底色光感都係好足嘅，凍水又夠老，整體冰豆仲帶啲嬌潤嘅，呢種大整手呢清真又金底，背帶都唔揀年紀嘅。遲啲將報道肉手鴨，廖師傅工廠呢仲有好多嘅，如果大家都中意嘅話，留低你哋嘅冤口，我嚟幫你哋安排。